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路友 Andy 啊，咁啊隔離嘅咧就會係我哋今日嘅 model Heidi， 係啦 Hello 係啦。咁你見到佢一身嘅呢個 JK look 就知咧，咁我哋今日會影日系相啦。近嚟咧我就買咗呢個 ZF 咁我就想咧試俾大家睇下咧點樣可以用佢咧除咗個樣佢本身好日系之外咧，點樣可以用佢咧可以影到日系嘅相喎。咁當然啦，已經叫Heidi 就準備咗咧着呢個 JK 啦，我亦都準備咗一啲道具啦。咁另外咧，我亦都會想咧去介紹兩支鏡頭，就係一支咧就係50mm 1.8光圈，另一支咧就係85mm 1.8光圈。點樣可以用呢兩支鏡頭咧影出呢個日系效果喎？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出發咯喎！好 ，Go！ 望鏡頭一個啊！點解我會用呢個51.8同埋85 1.8咧？因為你平時睇嘅日系相咧，好多時咧都會可能影下啲 close up 啊，或者全身啊嘅相啦。咁咧如果我會影係人連埋景啊，或者少少嘅半身嘅話咧，我就會用51.8。咁出嚟個效果，因為最近咧人眼嘅視覺啊，出嚟咧就會睇落去咧就會襟睇啲啦。咁啊，亦都影嘅時候咧係會容易啲啦，係好控制啲。咁而點解我唔用51.2咧？因為咧對比於51.8咧就會比較大。機動性就會低少少啊，咁所以咧配合 ZF 嘅話咧，我覺得51.8咧係會比較適合嘅。原本就諗住咧就影啲好天啊、海邊啊、沙灘啊嗰啲影嘅，咁但係你知啦，其實呢兩年嘅香港咧4、5月都係狂落雨啊，咁所以咧索性我今日咧就影一啲落雨嘅呢個日系俾大家睇啦，所以就預備咗有人啦、有遮啦、人遮合一啦，我哋就係咪啊？係啊，預備咗陰天，係啊，雨天，係啊，你睇真係有濕㗎，唔使我噴水。哇，好大風啊！咁好多時咧，有睇開我影相嘅朋友都知道咧，我好中意咧影啲 close up 大頭影眼神嘅。咁51.8呢支啦，咁佢就有0.4米嘅最近對焦距離，咁變咗咧，其實對於50嚟講咧，其實都係算幾近㗎啦。咁我就可以影到一啲咧 close up 好靚嘅眼神嘅相啦。咁而85呢支咧，佢最近對焦距離係0.8米啦。咁對於有啲人咧，可能覺得50要影 close up 咧，佢對到好近咧，可能咧佢唔係好習慣 ，model 又唔係好習慣。咁你就不如用下呢個85 1.8，有0.8米嘅最近對焦距離，亦都可以影到同樣嘅效果，無論半身啊、大頭啊都好適合。咁其實咧50mm咧同85mm 一樣係可以影到全身嘅景。咁而家咧嗱，我而家用緊咧就係呢個85mm啦，我就要企到喺呢個距離就可以影到全景。嗱，85咧頭先我喺呢個位度影咗啦，咁我用50影一次俾大家睇咧，出嚟有咩分別啦？咁如果要影翻好似頭先85嘅效果，我要行到幾近咧？我就可以行到咁近啦。咁大家咧就會睇到啦，其實咧85同50影翻同樣出嚟嘅嘢，嗰個效果有咩分別啦？咁但係用85有咩好處咧？就係嗰個壓縮感咧係嚟得比50係會更加好啦。所以咧人同埋個景想貼近啲嘅，個景係會可以放得大啲嘅，咁你就用85。但係如果你話輕便方便啊，可以用一個近啲嘅距離可以影晒人家景咧，咁就50會比較適合啦。咁點解我會選擇喺海運呢度影咧？因為佢好多咧嘅環境都係白色啦，或者啲欄杆咧都係白色啦。咁就有啲似係成日睇人哋日系影嗰啲相咧，佢可能係啲天台啊，會有天嘅效果。咁雖然今日咧就唔係咁好陽光，會有藍天白雲啦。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因為佢都係咁白色咧，咁出嚟嘅效果乾淨咧，就會比較似係日系。咁所以大家有時咧就算落雨又好，唔落雨又好，呢度我覺得都幾適合影嘅。
咁鏡頭咧兩支都有防塵防水滴嘅喎，咁好似我今日咧影啲微微雨咧，咁啊絕對唔需要擔心，唔需要驚話啊會影響到支鏡啦。咁機身更加會有啦，咁所以咧就係唔大問題嘅。企上個支嘢度啊！天星小輪請咗位新員工，女員工，制服一樣嘅，係啊，去咩掹嗰條繩啊？喂，佢哋埋岸咧要拋圈，係啊。唔夠咩？咁你負責做咩啊？迎賓。收錢。啊，而家拉山馬聲，而家拉山馬聲。今日咧，我哋就示範咗點樣用50mm 啦，同埋85mm 去影呢個日系相啦。咁大家有機會嘅話咧，可以過嚟呢邊影下相啦，但係要小心有車啦嚇，有交通啦。咁亦都可以去下海邊啊，去試下。咁我哋條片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啊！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嘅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